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度係天地之旅，我哋今日要去旅行啦。咁首先，梗係要入住非常舒適嘅酒店啦。咁我哋要去邊度玩呢？呢度係咪好眼熟呢？冇錯，呢度就係深圳機場。我哋會搭廈門航空。然後即刻就到浙江衢州，第一站我哋就要去五咪景點根雕藝術館。你哋唔好睇小呢個地方啊！呢度係全球最大嘅根雕藝術博物館啊，仲攞過吉尼斯世界紀錄添。我哋一齊嚟睇一下華夏5000年嘅歷史文化啦。等到3、4月份開花嗰陣時呢，一定仲更加靚㗎。睇到呢度呢，你一定好好奇，咁我哋食啲咩啊？放心啦，我哋實會食好食又有特色嘅菜嘅。呢度就係第一日啦。如果大家仲想知道第2日我哋會去邊度玩嘅，記得 follow 住我哋天地之旅啊！如果感興趣嘅團友們，仲可以掃下邊嘅二維碼，或者加入 WhatsApp 會員 group， 我哋一齊出去玩啦！聽日我哋就要穿越到古代，去睇一下秦朝係點樣嘅。